大家好，我係 Mr. Wong 啊。咁呢條片咧就教大家咧用一張正方形嘅紙咧就摺一個三角柱體。嗱，個成品咧個三角柱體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啊可以當為一個名牌啦，寫自己個名上去。好，咁啊即刻開始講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分9個步驟嘅。咁咧第一個步驟，咁我哋就讀一次個指示先啦，輕輕對摺2次，分別喺1A、1B、1C 呢3個位置，即係呢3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各自摺出一小段摺痕，其餘部分就保持平坦喎，無需對摺成條線嘅。咁啊嗱，上面有啲圖啦，咁我亦都可以即刻示範啦。咁我哋就對摺咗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其實咧就淨係摺個少少攞條痕嘅啫，咁就係咁樣攞少條痕啦。咁右邊咧又係咁啊，就咁攞條痕啦。咁亦都有1C 呢個位置喎，攤翻開，咁啊咁樣摺一摺，咁啊係攞條痕嘅啫。咁我哋咧就摺一摺攞呢條痕。好啦，咁啊完成咗第一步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去第2步啦。咁步驟2咧就咁樣，將左右兩邊摺入，直到下方兩角咧就對齊1C 嘅位置啦，然後打開，得出呢個2號線嘅摺痕。咁啊2號線嘅摺痕咧，其實咧就係指緊呢條啦，2號同呢條2號嘅。咁上面個圖都好清楚話俾大家聽點樣摺啦。咁個指示亦都好清楚啦，就咁樣摺入嚟。好啦，咁啊呢個 exactly 咧就大力摺咗佢啦，要條摺痕嘅。咁呢個又摺入嚟啦，摺到去頭先呢個1C 呢個位置嗰度。咁我哋咧咁樣跟住就攤翻開，咁就完成咗第2個步驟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去第3個步驟咯。咁第3個步驟咧就係將圖紙底部向上對摺至中間1A、1B 嘅位置，然後打開，得出呢個3號線嘅摺紋。咁啊，大家睇上面嗰兩個圖啦，都知依家要做咩啦。咁我哋就要摺呢個3號線呢個摺痕啦。咁我哋咧就摺上去。咁頭先就有2個 marking 喺呢度噶嘛，1B、1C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摺落去頭先嗰個 mark 嗰個位咧，其實咧就完成咗呢一步噶啦。咁啊，摺落去。咁跟住咧就又攤翻開，咁啊完成咗第3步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去第4步咯。上下對摺，喺2條2號摺痕之間摺出一條橫向佔全長1半嘅4號摺痕，左右1/4咧就保持翻平坦嘅。咁啊，淨係摺呢度啦。咁呢兩度咧就唔摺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好簡單啦，因為開頭咧已經摺過咗中間呢個位嘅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就淨係咧摺中間呢一半啦。咁咧就摺到頭先2條2號摺痕，咁啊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又攤翻開，咁就完成咗第4個 step 啦。好，咁啊去第5個 step 啦。咁我哋就將圖紙咧就反轉至背面喎。咁我哋反轉佢啦，就沿正方形嘅2條對角線摺出下方1/4嘅摺痕啊。我哋就喺呢兩度咧，用呢一面咧就摺呢1/4嘅啫。咁點樣摺咧？咁你就好似個圖示咁啦。咁我哋就摺1/4，咁啊1/4就得噶咯喎。咁我哋就咁樣1/4。好啦，咁跟住嗰邊咧，亦都係摺1/4啦。跟住就1/4。好，咁我哋就摺咗呢兩邊1/4啦。咁摺完之後咧，你見到上面嗰度咧，亦都顯示咗嘅。我哋反翻轉佢，反翻轉佢咧，咁啊頭先一直都係咁樣擺嘅啦。咁我哋呢兩個咧就咁樣凸起咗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完成咗第5個步驟啦。咁啊去第6個步驟咯。以3號線兩端為頂點，咁即係呢兩個位啦。咁啊將正方形咧就係左右兩邊咧就摺至3號線上面。咁我哋即係咁樣搭落去個3號線上面啦。咁咧跟住就淨係咧就摺咧6號線，咁啊摺呢度嘅啫。我哋就要摺咁多個夠噶啦，摺到呢度。我止於2號線 ，OK， 咁啊摺咗呢邊呢個啦。咁跟住另外一邊又係咁樣嘅。咁我哋3號線呢個 end point 啦，就端點，咁啊摺過嚟，摺到呢度。咁我哋其實對住呢一個位都得嘅，對住呢個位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就又係摺到去2號線咧就停啦。咁我哋咧就摺呢度咁多嘅啫。咁啊摺完咯喎。咁咧所以呢兩個咧就反方向嘅。頭先呢個咧就喺後面摺啦，呢個就喺翻頭一直嗰面正面嗰面摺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第6步啦。好啦，咁啊第7步咯喎。咁我哋就沿6號、4號及2號摺痕嘅上半部摺起兩側。咁我哋睇下呢幾個即係咩啦？嗱，6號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咧跟住4號就係呢個啦。2號摺痕嘅上半部分，咁即係呢度綠色呢紮線啦。
咁我哋就摺起晒好似上面個圖咁樣啦。咁我哋即係咁樣反嘅。頭先摺咗呢兩條啦。咁你其實嗰啲痕咧整翻實佢咧，咁其實基本上咧佢就已經出咗上面個形狀。我哋整翻實呢啲痕啦，係咪啊？呢幾個2號上半部啦、4號啦，同埋個6號。咁我哋就形成咗一個咁樣嘅形狀啦。咁跟住做乜嘢咧？咁跟住其實咧就摺一摺咧下面嗰個7號嘅虛線摺痕嘅啫。咁7號呢個虛線摺痕咧喺下面個圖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喺上面咧其實咧就係叫我哋咧就將呢兩個位咧就摺實佢嘅啫，就摺實佢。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整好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屈一屈啦，喺呢度咧就摺實呢個位，摺實呢個位。咁啊就係虛線呢個就攞翻實佢。咁嗰邊又係啦，咁我哋咧就係攞實佢呢一個位。咁其實頭先咧，我哋摺嘅時候咧，咪剩咗呢一半唔摺嘅，你仲記得中間喎？咁其實咧就係呢一刻咧，我哋喺另外一個方向度摺咗佢，係嘛？咁所以頭先就咁樣摺嘅時候咧，就淨係摺中間1/4。依家咧，咁咧就形成咗呢一個樣動起咗嘅樣啦。咁我哋咧就完成咗步驟7啦。好，咁啊步驟8啦，就首先第一個打開圖紙，咁就沿2號摺痕對摺。2號摺痕咧就係最開頭嘅呢兩條啦。咁我哋就對摺一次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放手就得㗎啦。嗱，咁跟住就重摺以加深5號及6號摺痕。咁5號、6號係邊兩個啊？就係打斜呢兩個。咁呢兩個咧，其實就摺咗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加深佢少少啦。因為咧你記得咧，你見到呢一個咧個6號咧就咁樣向嘅，咁我哋就加深佢少少咁樣向啦。但係5號咧，如果你仲記得就反轉摺嘅，咁所以佢嗰個方向咧就調轉嘅。咁我哋加深佢咧就咁樣。OK，咁啊呢個咧就加深佢，咁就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加深咗打斜嘅呢兩條摺痕啦，然後咧就將4隻手指咧分別咧就放喺下方嘅4個8號標記位置啦。嗱，有啲圓點嘅，咁所以咧就我哋有4個8號啦圓點嘅位置咧。咁呢4個位置咧係黐埋一齊嘅。咁咧我哋咧就將4隻手指嗱，好似呢個圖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示範下啦。嗱，呢兩個啦係其中2個啦。咁下面嗰2個要小心嘅係下低呢2個。嗱，咁你睇一睇張紙咧，其實就係8號啊嘛，呢4個8號。咁我擺4隻手指咧，佢拱翻實少少。咁咧就係呢4個位啦。咁你揸啱咗4個位咧，其實就跟住好自然嘅啫，就將呢兩側8號點咧分別摺合。咁我哋就其實搭埋佢一齊。你將你4隻推埋一齊啦，啲手指推埋一齊。咁推埋一齊之後咧，其實就成咗個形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分別捲佢過去，其實就捲一捲過去就得㗎啦。咁我哋捲一捲過去咧，咁就成咗呢個咧就三角柱體嘅形狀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完成咗第8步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跟住就可以去最後一步啦。咁咧呢一個位咧其實就好簡單啫，你就攝翻多餘嘅入去。不過咧我哋簡單啲咧就可以用筆咧 mark 翻呢兩個位。第一個咧就係用筆喺柱體嘅左右 mark 翻呢個多餘嘅部分。咁其實咧你可以摺一下嘅，咁如果唔用筆，咁我哋就簡單啲用筆算啦。咁咧跟住咧你就要摺翻呢個9號摺痕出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你依家咧要摺翻呢條線。如果喺個下面呢個正方形嗰度，咁我哋咧呢兩個位咧，其實咧就打翻開少少啦。咁跟住咧就摺一摺佢，摺一摺佢，咁啊向呢邊摺。好啦，咁我哋摺完之後咧，咁你又睇到個形狀咧，咁我哋就推翻佢落去。咁啊，我哋就推翻佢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咁樣樣啦。咁跟住我哋呢個咧就推佢。咁你其實咁樣就好似樣啦。咁其實就依家最後咧就係要攝埋落去嘅啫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多餘部分攝入呢個柱體。咁我哋就攝入去呢個罅呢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就做好咗呢個用正方形紙咧就摺咗呢個三角柱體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都好有用咧，咁啊記得分享俾你嘅同學朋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